大家好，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我係 Yanni。咁其實咧，今日想講講咧就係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咧，市面上有好多人賣卵磷脂。咁其實卵磷脂係乜嘢咧？咁其實有啲咩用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記得收睇落去，記得 subscribe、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大家如果對我講嘅產品或者講座有興趣嘅話，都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當我講卵磷脂之前咧，咁大家先俾少少時間我帶一帶呢個膽固醇嘅。咁咧，其實膽固醇係咩？即係低密度嘅膽固醇咧，其實咧就黐咗喺我哋嗰個血管上面啦，令到我哋成條血管咧嗰條管咧就收窄咗。咁當啲血其實經過入去嘅時候咧，其實咧就過唔到好多啊！即係本身可能咁粗嘅血管咧，其實好多血泵入去啦。咁而家咧得翻咁細條管嘅話，血管又入唔到落去啊！咁所以咧令到我哋有患咗冠心病啊，或者係中風呢個情況嘅。呢個時候咁，譬如條血管咁樣嘅話，咁其實咁點樣可以令到佢暢通啲啊？咁你咪將條血管收，將周圍嗰啲脂肪溶咗去咪得咯。好啦，咁呢個亦都係卵磷脂個作用嚟嘅。咁其實佢點樣做咧？佢就將血同埋個脂肪咧溶埋乳化咗佢，咁跟住咧令到新陳代謝咗佢，即係令到個脂肪排出體外噶。咁呢個時候咧，咁所以咧，咁到時條血管就會由咁細變翻咁大啦。好啦，咁去到呢度嘅時候咧，咁其實咁佢咪可以將我哋啲人體唔好嘅嘢清走咗咯。咁所以其實咧，佢亦都有一個人體清道夫之稱嘅。喺我而家即係我咁樣啦，其實我每一日咧都會有一羹嘅卵磷脂粉落去嘅。咁點解咧？咁因為平時譬如我出街食咁樣啦，咁其實北面咧就會有啲 omega 6，即係過多嘅 omega 6嘅攝取啊，令到咧其實個膽固醇咧有機會會增高。咁其實卵磷脂咧就幫我將佢清咗血管入邊咧嗰啲垃圾。所以咧，其實我都極力推薦咧，每一日咧大家都可以食我哋呢一個牌子嘅卵磷脂粉嘅。嗱，咁我先講呢一其實我哋呢一隻卵磷脂粉咧，其實點樣出嚟嘅？先講睇喺大豆裏邊咧扯出嚟嘅。咁咧，我哋本身咧其實都係嗰句啦，我哋牌子本身都係一個全世界咧唯一一隻咧被認證咗嘅有機農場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出嚟嘅黃豆咧都係唔會有基因改造啦。咁我哋每一日食一羹嘅卵磷脂粉咧，其實咧就除咗卵磷脂之外咧，咁當然仲有維他命 E 啦，去同我修復我個細胞嗰個膜啊。另外一個成分喺入邊就係一個維他命 E， 咁其實維他命 E 咧係一個抗氧化劑㗎，咁令到咧其實我哋身體咧唔會咁容易俾自由基打到咧，咁即係簡單嚟講咪即係抗衰老咯。咁所以咧我極力推薦呢一個 product 俾大家。咁其實我每一朝咧都會食一羹嘅，令到我健康啲啦，同埋個樣係比較係即係抗衰老咁樣啦。咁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個 product 有興趣嘅話，其實都可以咧去呢個電話揾我嘅。咁我哋下次見啦嚇，拜拜。